我是肥峰，我是肥峰，峰，我就是很喜欢发光物件的 Paddy。阿柱，我就跟阿峰其实一直都是 Paddy 做的，我们都是做设计的时装。迎军梦工场啊，真是迎军梦工场啊，真是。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明，你们现在听的是234 Channel。我做乜嘢？我做中医咯。Hello， 欢迎翻到嚟有台火，系啊，有台火翻咗嚟啦。无论系戏剧啊、舞蹈啊、音乐啊，任何嘅艺术界别，总之你有火，你对艺术有火，你对舞台有火，都欢迎你嚟有台火。大家对呢啲有兴趣嘅话咧，亦都欢迎你听有台火。Hello， 欢迎翻嚟有台火啊！哇，今日嘅有台火咧，真系好热闹啊！因为咧一路喺之前咪前讲嘅时候咧，已经系好热烈地嘅讨论啦吓。咁咧今日咧就嚟咗一班新朋友，呢班新朋友咧就个名咧就系好震撼噶。就叫做脑震荡劇团，我唔知大家咧，即系阵间会唔会有啲咩脑震荡啊，或者震荡到大家啦，咁样吓，同大家打招呼先啦。Hello， 大家好。喂，脑震荡劇团，喂，首先自我介绍下先啦。哦，我系赴日宾 Jeff， 我叫冯佩斯，我叫张耀斌阿斌，我系新远庄，我系黄佩珍鱿鱼。系卢允儿 Winnie， 系啦，喂，脑震荡剧团，我听到个名咧就真系为之一振啦。点嚟嘅咧呢个团啊？今次系一个创团作吓。系啊，我系鱿鱼啊，大家好啊。其实咧脑震荡咧要听埋个英文名咧，先至攞到个神髓嘅。我哋英文名叫 The Brainstormers。系啦，唔好以为睇咗篮球赛事啊！咁啊，系因为咁嘅，我哋咧成个团咧都系一班原本系上堂式嘅一班学生仔、学生哥，咁人哋咧好中意呢个嘅戏剧嘅，咁跟住咧大家又好倾得埋啦，咁啊想继续咧呢个友谊落去，但系又冇啦，可能咁纯友谊噶嘛，咁所以咪就要玩埋戏剧咯。咁啊，睇完戏剧咧，咁要搞个剧社啊，咁搞个剧社，咁要谂名噶嘛，大家其实咧就好中意咧，你又讲一句，佢又讲一句，咁啊撞啲嘢出嚟嘅，咁撞下就话，点解我哋就唔叫做脑震荡咧？啲嘢就系咁样震下、啊、震下、啊、震出嚟噶嘛，即系 idea 就咁样 brainstorm 出嚟啦。咁所以点解我哋叫做脑震荡？系啊，我哋其实一路震荡当中个唇都震紧，所以都有震唇嘅感觉。系啦，咁啊当然就喺一班同学仔当中嚟啦，即系喺个 brainstorm 嘅嗰个环境啦。今次呢个戏系咪都系嚟自？这个脑震荡的 Bingstorm 那里来的呢，都很多脑震荡的 process 的、by the way， 我叫做冯佩斯，是这一套剧的编剧来的。那么、个过程通常都是、我自己整了一嚿东西出来啦，通常那嚿东西就很多沙石的、就卡卡地的那套剧。那跟着 Anting 就拎出来啦，跟着大家咪继续脑震荡这样在那里倾下倾下，跟着就尽善尽美的剧本就现在这一嚿东西叫做原罪啦。所以其实虽则在个 pamphlet 那里写个编剧叫做冯佩斯，但其实都不是只是我一个创作嚟，我开了头咁解，都是我哋脑震荡整个创作团队的一个 BB 嚟嘅。有时咧，好多时诶一啲嘅集体创作咧，都是话我哋就大家喺度即系 brainstorm 啲嘢出嚟啦，亦就有人负责执笔啦。但今次咧就反而就系你先有个创作出嚟嘅时候，亦先至大家去就呢个创作去 develop 呢个戏出嚟嘅。吓、其实今次咧呢个原罪啦，呢个戏啦，哇，听落咧好似有啲紧张咁样喺度啦，其实系一个点嘅故仔咧？其实有少少科幻啦，又有少少悬疑啦，又有少少关于心理学啦，同埋道德嘅讨论嘅嘢嘅。咁其实嗰个故事嘅大纲主要系讲话，有一个连环杀手。咁呢一个连环杀手咧，即系过去20年都杀咗好多个女仔噶啦。咁后屘就有一次就不幸落网，咁跟住就法庭就判咗佢死刑，要死噶啦。
咁喺佢死之前咧，咁电视台咧同埋两个神经科学家，脑神经科学家咧就同佢 make 咗个 deal， 就话我哋而家有一个技术可以帮你做一个手术，因为呢一个连环杀手咧，其实有一样所谓嘅人格障碍咧，系源自于佢脑部一个缺陷嘅。咁因为嗰个脑部缺陷咧，令到佢个人冇同情心啊，好残暴不仁。咁所以呢两个脑神经科学家咧就研发咗一个技术咧，系可以帮佢脑做个手术。咁之后咧，佢就会重拾翻一个正常人有个同情心。咁同时咧喺个过程咧，会同佢做一个真人 show， 咁就全世界咧都睇住佢嗰个转变嘅过程。咁那个 dilemma in 呢一个 play 就系、是、咁，当呢一个人做完呢个手术嘅时候，佢开始重拾翻个同情心嘅时候，咁佢可能会 experience 一个心理上面嘅挣扎，好似个身体里面有两股灵魂咁样，佢开始对自己以前做嘅嘢开始感到愧疚，觉得好痛苦。咁 one part 就系会 describe 呢一个心理上面嘅挣扎咯。另外一个呢一个故事嘅主旨咧、就是，就系如果既然有一啲罪犯，佢哋犯案其中一个原因系因为佢哋天生有呢个人格障碍，一个脑部嘅障碍嘅时候，咁佢哋犯法。其实是不是他们的错呢？有多少成数是他们的错呢？我们普通人，我们怎样去 judge 这个人是一个坏人呢？如果 我原来我天生都有这个障碍，或者有这个脑部的缺陷的时候，那可能我都会做同一样东西的，那我有什么去权去 judge 说这个是衰人，这个是坏人呢？那 主旨是这两个 theme。嗯、一开始的时候都是一个很原始啊，比较迷离的一个开始啦，咁样吓、啊。演员方面咧，吓、啊、今次演员佢哋嘅角色又点咧？边个讲先啊？男主角系咯、啊，好啊，我讲先啊。嗯 ，Hello， 大家好，我是张耀斌啦。咁、我喺呢套剧里边系饰演 Modern Gage 呢个连环杀手嘅。嗯，咁一听连环杀手呢个名字，其实都就咁听已经知好有具挑战性咯。我谂其实对于好多唔同嘅演员嚟讲，要做一个咁极端喺性格上咁极端啦，同埋喺生活上都唔常见嘅一个角色嘅时候，其实都系一个好大挑战嚟。咁喺套剧里边，我觉得有啲人会觉得究竟系咪呢个连环杀手系变态嘅咧？即系我自己嘅睇法就系、是，其实。Modern Gage 这个人是很清楚自己做什么，但是个问题就是他知道自己怎样杀人，也都知道为了什么，但只不过他的想法可能是不为大众所接受，或者是所谓主流价值观不认同他，觉得他是犯罪。但是其实在个剧里面呢，另外一个角色叫做Dr. David， 他是这个手术的主诊医生啦。其实 Modern Gage 和他是有相同之处，一个就觉得杀人是可以改变这个世界，而另一个人即是 David 是觉得做手术令到少的人去犯罪亦都是可以改变世界，所以他们在这个剧里面是有一个冲突位，就是源于他们对改变这个世界的想法是不同。然后我觉得这个剧也都是好好地说，就是它可以令到观众去想究竟是不是一个人犯法就是有罪，不犯法是不是就是没有罪。即我希望即观众看完之后会可以带着一些这样的问题回家问自己。其实这件事不是离我们生活很远，其实我们可能在生活里面都会面对很多关于道德啊、伦理的一些考量，或者一些抉择，可能或大或小的，即只不过今次是放在一个较为极端的情况，但是一个连环杀人犯和一个医生，一个被人认可觉得是可以改造这个世界的人的一个对决咯。系啊，咁其实我想讲下就系我点解会接呢个剧去做呢个角色咧？咁其实我同呢个剧嘅导演阿 Billy 系有啲渊源嘅，就系因为我第一个剧施标信，施标信 Billy， 施标信，施标信 Billy，
咁佢其实系我第一个剧嘅导演嚟嘅。咁我认识其他脑震荡嘅成员，亦都系因为我嘅第一个舞台剧啦，叫做《彼岸》啦，一个高行健写嘅剧本。咁其实都唔系好耐之前嘅，就系半年前嘅啫。所以其实我喺劇壇裏面是一個很新的人，雖然年紀不小了。我第一次做《彼岸》之後，然後我第一次接觸了舞台劇，然後 B 你的導演很好的地方就是他是一個很願意教演員的人，亦都是他美學上其實是跟我幾相近的，因為他幾喜歡是用一些 movement 去表達一些一套劇嘅，咁我其實之前我唔知道自己係咪真係有能力去做得到嘅，因為其實嗰個劇係一個好複雜同埋好難嘅劇，原著亦都係啊。但係佢開咗我一啲對劇場嘅眼界，然後因為有咗呢個上次俾我呢個經驗，令到我覺得我願意同腦震盪嘅成員啦，同埋 Billy 去再接受一次挑戰，因為原著呢個劇其實係好難。好，我是新院庄，我今次呢那个角色的名字叫做 Rebecca Newton， 她是一个什么角色呢？其实就是一个真人 show 的主持来的，咁讲紧佢即系大概 age， 其实都跟我差不多 ，unfortunately。三十到尾咁样啲中女啦，咁其实讲紧佢系一个都原本系一个好出名嘅主持，咁因为我谂系即系讲紧，虽然我哋系讲紧一个未知嘅時代啊，但係佢類似我哋都其實同呢個差唔多，就係話因為本身成個市場嘅趨勢咧係少咗人睇一啲嘅比較傳統嘅真人 show 啦，咁所以咧之後我就即係因緣際會之下咧，我就去接咗一個即係一個嘅合約啦嚇，就係、其實同一班嘅腦科學專家就係一齊做個真人 show， 就係頭先阿張耀斌個角色啦，即係 Roland Gage 佢去接受一個腦手術嘅成個過程咧，即係其實我就係即係一個主持人去帶觀眾去睇佢轉變嘅，咁所以其實我喺呢一套戲裡面嘅角色就好似一條線咁樣，即係去貫穿曬無論係男主角啦 ，Roland Gage 即係阿斌做個角色啦，同埋兩位醫生啦，David Russo 同埋Macy Jenkins， 同埋其實多一個醫生嘅，即係Libby Russo 就係 David Russo 嘅太太啦，咁同埋即係其他啲市民啦咁樣樣。咁即係如果你可以即係比較 layman 啲講咧，我角色其實有少少好似就係代表啲花生油啦。系啦，咁其实成件事里面，我好啲好多 professionals 啦，有医生啦，有科学家啦，亦都有个连环嘅杀人犯啦。咁所以喺我呢个角色嘅角度咧，就系、一个花生油啦。其实就带大家啲观众，好似平时剥住花生就睇住啊呢一、這个嘅罪犯接受呢个手术之后有咩转变咧，而甚至乎系对呢件事我哋即系作出一个评论嘅。咁所以咧我谂我哋呢个剧嗰、那个即系，其实你话嗰个最主要嘅演员嘅人数唔系话好多，咁但系我谂每一个演员其实佢都有佢嗰、那个即系嗰个功用喺度嘅呢套戏，即系我谂譬如头先阿斌佢就即系。是一个罪犯啦，佢由罪犯嘅角度去带翻成件事佢心路历程啦，亦都有科学家啦，有医生啦，咁我就系其实代表大众市民嘅，咁而其实喺呢套戏里面一个侧写啦，可以话就系话我 Rebecca Newton 呢一个即系live show 主持，佢其实系利用呢一个咁轰动、咁破天荒嘅一个科学实验咧，嚟到去挽救自己嗰个 career 嘅。咁所以其實就係話，當頭先好似阿張耀斌講到，喂，究竟呢套戲即係講緊啲人性嘅嘢，咩或者一啲道德上面嘢啦，咩為之有罪，咩為之無罪，甚至乎就係話，好啦 ，Rebecca Newton 呢一個角色，佢利用呢一個真人 show 嚟到去挽救者嘅事業，咁當中亦都牽涉到佢一啲嘅decision making 嘅，佢點樣去選擇，佢每一步點行，咁其實嗰啲又係啱定唔啱咧？即係一個人為自己啱唔啱咧？我为大众啱唔啱咧？我为翻个杀人犯角度又啱唔啱咧？其实有时啲嘢即系啱同唔啱咧，其实系好难界定嘅。我哋呢一套戏其实就
一個比較敘事的方式，因為我們不想就是說將每一個角色去有一個定位，或者是說啊他其實有一個批判性在這裡。我們其實想引發那樣東西，就是說我們好像一個敘事的形式，當然我們用很多不同的方法，我想一陣間可以其他演員去講多一點，我們就是代表我們 的導演去講回這一套劇究竟我們會怎樣去呈現出來。但是我想我們即是overall 我們是想用回一個敘事的角色而引發观众想好多不同的问题，即是我们希望是可以stimulate 到他们去即是从一些事件里面思考，咦是的，如果我是当事人我会怎么想呢？如果我是个节目主持我会怎么想呢？如果我是个罪犯我会怎么想呢？如果我是个市民我会怎么想呢？如果我是那个科学家或者个医生我又会怎么想呢？其实我们很想经过这个剧，现在就是说没有政治的意识，即是很多时候我们都有个迷思在，究竟我们下一代应该他是即是给很多知识灌输给他们，定是要有回他们思考呢？那我们其实比较倾向后者的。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呢个剧咧，唔系话我哋要讲一啲道理俾你听，而系话透过呢套剧，令到观众去思考翻一啲佢哋平时可能有谂到，但系冇心去谂，或者佢根本完全冇思量过啲问题，就系无论系心理学上、道德方面，甚至乎系一个社会学方面，即系所有方面，其实都我哋有牵涉在内咯。系啦，好。哎，你好啊，我叫做傅日斌啊 ，Jeff。咁我今次喺原罪里面咧，就系、是、做一个护士啦，做一个狱警啦，同埋一个死者家属嘅一个 chorus 嚟嘅。咁我就要参与一啲形体嘅表演嘅。咁啊，对于我嚟讲都系一个好大嘅突破同尝试啦。咁就好多谢导演施标信 Billy 嘅，就我之前都有上过佢堂，咁喺形体上发觉自己多咗好多嘅認知啊，或者對戲劇係加深咗興趣，佢帶咗我去一個另一個新嘅層次咁樣啦。咁當中咧喺原罪裏邊會有一啲手術嘅場面，咁喺個劇場裏邊點樣去做多個手術咧？我哋會用一個形體嘅方法去做，咁係一個幾有趣、幾別出心面嘅方法去呈現咯。咁所以絕對要嚟睇啦。同埋我哋喺處理手法上面，亦導演亦都用咗好多一啲多媒體嘅嘢嘅，咁就 present 個故事出嚟。咁所以其實都有唔同嘅層次嘅藝術嘅表現咧，幾 interesting 可以話。大家好，我是卢允儿 Winnie。咁喺套剧入面咧，我会饰演护士啦，同阿胡若斌一样啦，亦都会做一个集会主持嘅。咁正如头先所讲咧，其实我哋除咗一套叙事嘅剧好主线啦之外咧，我哋都会用咗好多唔同嘅手法啦，即系譬如形体啦，同埋一啲 multimedia 咧，去呈现翻一套好似好复杂嘅侦探啦、悬疑啦。好多层次嘅一套剧咯，咁我谂呢样嘢喺而家香港嘅剧场环境底下，呢、這个题材会比较少见嘅。咁对我哋团嚟讲啦，虽然我哋创团剧，但系都系我哋一个好大嘅挑战嚟嘅，系我听到咧，觉得好得意就系因为大家可以去，其实喺而家喺好多新进嘅团啊，咁有好多，因为而家系搞戏咧，相对其实咧比以前容易咗嘅。但其实呢要落嘅功夫呢係唔会少咗嘅、都係一样係咁，但係呢反而就多咗啲新嘅团呢就多咗唔同嘅尝试。佢头先所讲啦，即係一个好悬疑嘅主题下里面呢，其实里面呢亦都加咗好多而家嘅一啲嘅问题喺度，即係头先所讲啦，真人 show 啦、即係其实我哋而家厌倦咗睇一啲传统嘅嘢啦，我哋反而多咗係话我哋要一啲真嘅嘢啦，我哋已经去求真啦，但係呢啲嘢喺一个传媒里面出嚟之后剩翻几多系真嘅咧？呢样嘢反而系值得好，值得大家去思考嘅嘢嚟嘅吓，亦都系好多好多。究竟我哋而家见到嘅系咪真嘅咧？或者系我哋要去俾啲咩人睇咧？呢样嘢亦都系一个好好嘅一个思考嘅过程。其实喺里边咧，喺创作嘅创作嘅里边咧，大家有冇即系去睇下究竟喺呢件事上边会用好多个角度去睇咧？
我寫劇嘅時候，其實多少少真係關於心理學同埋喺道德方面嗰個角度，道德嘅 judgement 方面嘅角度嘅。咁即係好老實講，即係同演員們好勤力做咗好多 research 去幫助佢哋點樣去演呢個角色。但係寫個編劇其實我有少少懶，即係不過原因係點解我會有興趣即係用呢啲角度去講呢啲故事啊、道德啊、心理學啊等等上面或者。傳媒上面的角度是因為其實自己的 background 是 related 的、我自己是心理學出身、我是教書的、寫這個故事的時候為什麼會有個這樣的 idea 會想、想一個關於即係點樣去 judge 一個人佢係咪有罪或者冇罪嘅故事呢，其實係源自於有一日我教書啦，我上堂咁就講咗一個好多年前啦，應該100年前到一個美國嘅一個人嘅故仔。咁嗰個人呢就佢有一次發生咗一個意外，咁就令到佢腦部呢就受咗傷。咁如果腦部嗰個組織嗰個位置咧，就正正咧就會引致於咧佢會有呢個人格障礙嘅。咁佢受咗傷之後咧，佢成個性情都轉變曬，變到好殘暴啦，變到冇同情心啦，咁變咗第二個人。咁我就喺度諗啦，咁如果其實我哋嘅性格，我哋係咪暴戾，我哋有冇同情心，好大成因係源自於我哋嘅腦嘅時候。咁如果一個人天生有呢個腦部嘅缺陷，咁佢做嘅錯事。是不是他错呢？咁嗰日我同我啲学生都有倾过呢个问题，咁所以就令到我諗起，咦，不如寫一个咁嘅故仔去讨论呢一个所谓对同错一个道德嘅 judgment 啦。咁我自己我寫嘅时候就主要从呢一个角度去处理嘅。咁但係当然我哋叫脑震荡嘛。咁当我 present 咗呢一个story 出嚟嘅时候，咁大家倾下亦都 bring up 咗好多唔同嘅角度。例如传媒啦，我哋头先讲过啦，或者其他心理学啊、社会上面嘅角度啊，咁可能呢一样嘢咧就交俾我哋嘅创作演员去 present 佢哋嘅 idea 啦。创作演员，演员而家好多嘢做，好多嘢做啊！咁其实我谂另外一个原因，我哋呢个团叫脑震荡，系因为即系我哋都唔会话真系讲得好听啲，即系我哋唔会所有人分得好清楚系做啲咩，即系编剧还编剧，导演还导演，演员还演员，幕后还幕后。即系其实我谂我哋成个团嘅宗旨都系即系要有个一个凝聚性喺度。咁所以我谂阿冯佩斯亦都好好啦，佢写咗个剧，因为好多时候一啲创作人佢好有自己个 dignity， 就诶你唔好改嗰啲嘢咁样。咁但系佢就好好嘅，即系俾我哋睇完之后咧，咁我哋即系集腋成裘，即系每个人都讲一啲我哋嘅睇法，或者系一啲即系 even 系大家。都谂唔到，甚至乎系即系编剧都谂唔到嘅一啲嘢。咁所以其实讲紧，哇！我哋由开始即系阿冯佩斯开始写咧，即系我谂即系大概大半年，甚至乎一年嘅时间啦，写呢个剧。哇！我谂我哋改咗好多个 version 啦，十一个 version， 但系仲唔计一啲，其实我哋中间已经系改完又改嘅，我哋只不过储埋一齐去改。咁所以即系亦都其实好多谢编剧啦，咁佢肯即系 involve 我哋每一个嘅演员又好或者工作人员咧一齐去倾嘅，即系我哋即系试过，譬如我哋喺某一个 coffee shop 由晏昼4-5点讲到半夜几两点咁样样，咁但系真系好开心，即系应该系咁讲，我哋觉得。physical 好攰，但系即系 mentally 话好 fulfilling， 因为即系我谂，尤其是喺呢一家嗰个嗱，即系讲系离开少少个剧咧，就系呢家嗰个大环境咧，即系好多时大家都即系喺个社会上面接触好多唔同嘅意见，但系有时唔知系咪香港人已经习惯咗填鸭式教育咧，好多嘢我听到呢度咁讲，我咪A 啱咯，即系突然之间听完一大轮，B 啱咪系咯 B 啱咯，但系过一段时间咧，完全系健忘症淡忘咗嘅，咁变咗其实我哋自己即系系脑震荡嗰个演员又好，团员又好，喺我哋呢一个嘅创作过程同埋就系话我哋排剧嘅过程里面，我只揾翻自己。即系我哋喺呢个剧嗰度，咦？发觉原来其实我哋平时即系嗰个 excitement 系咩？因为我哋都系。大部分都是在職人士嚟嘅，即係都做咗嘢，可能即係我哋學生都有嘅，我哋個 range 好大，有啲可能係大學生又有啦。我哋離開咗校園嘅都有好耐，突然之間發覺，咦？原來我哋嘅工作環境、我哋嘅生活環境，我哋少咗好多機會。
咁样去做 brainstorming， 因为根本我哋个工作环境甚至乎个社会环境唔容许我哋思考，你一思考咧，你嘥时间，甚至乎有好多人去攻击你。即系我呢、這个我唔 focus 喺政治嗰个角度去睇啦。咁所以对我哋嚟讲，呢、這、一个创作其实讲翻呢个即系原罪呢个故事，其实当然我哋亦都即系好多有关心理学或者系即系道德啊社会上面嘅嘢，其实亦都喺我哋日常生活里面，我哋每日睇到新闻啦。我哋每一日听到 news 啊，或者身边人听嘅嘢，其实都系我哋一啲题材之一嚟嘅。即、好似你头先咁讲，喂，究竟其实呢个传媒嗰个角度系点做嘅咧？喂，你讲出嚟嗰啲嘢，即系电视啊、收音机啊、报纸啊、网上面有几多系真，几多系假咧？我哋呢家喂系啦，我哋即系都有讲啊，即系譬如我哋做资料搜索，咦，好似容易咗喎。呢家有internet， 但系个真确性有几多咧？而我哋其实喺呢套剧里面亦都有个吊诡嘅地方，即系透过一个live show 嘅主持嚟到去带出成个故事。咁究竟观众睇到嗰 part 会唔会其实系一个 iceberg 嘅最上面嗰层咧？会唔会有啲底层嘅嘢大家睇唔到，定系其实大家都有能力去睇到，但系选择去唔睇咧？即系因为人有时系咁样噶嘛，即系你有时系选择一啲嘢，我唔知道，我睇唔到，因为根本唔想接受嗰个真相系乜嘢。即系我谂，除咗就系话心理学、社会方面，我哋都即系喺一个好哲学性嘅层面，就系话真相系啲乜嘢咧？究竟真相存唔存在嘅咧？即系呢一样嘢，我哋好想喺套剧带出嚟。即系当然啦，我哋呢家好似讲到啲嘢，哇，好高层次，但系其实唔系嘅。我哋套戏好 layman 嘅，无论系一个学生、一个中学生、一个家庭主妇、一个退休人士、一个在职人士、一个好中意睇书嘅人、一个极之唔中意睇书嘅人，都会睇得明嘅。即系你同你平时睇嘅戏系一样嘅，即系一个好容易入口嘅故事。因为我哋都唔系话会搞到哇，好虚啊套戏，即系要睇开一个艺术性嘅表演人先睇明成个故事系好，即系个脉络好清晰嘅，个故事好清晰。当然我哋中间亦都渗透咗一啲即系美学嘅元素喺里面啦。因为我哋施彪信导演佢嗰个背景都系即系佢因为佢系都系喺英国嗰度读 drama school， 咁所以佢亦都好多一啲即系。比较香港呢一开始会有一啲比较新啲嘅模式去表达，例如可能一啲美学啊，或者系一啲形体上面佢会用得比较多。变咗我哋套戏就唔会话咁 plain 啦，有叙事，中间都会加插好多好得意嘅嘢，甚至一啲即系多媒体，我哋亦都会用到。呢家其实亦都好兴啦，剧场上面。但系我哋亦都希望用一个咁 layman 嘅方式，叙述呢一套剧之余，如果即系好似真系我成日即系讲有个比喻，就系一篇佛经，一个小朋友睇，哦一个故事咯，哦可能俾中学生睇，哦佢又觉得自己叻啲，哦领悟到啲嘢喎。到你可能中年啦、老年，你再睇翻同一个故事，我都明佢讲乜，但系我哋嘅体验唔同。我哋嗱好似好 ambitious 啊，但系亦都希望即系呢一套剧唔系一啲好话我要话俾你听，阿妈就系女人嘅一套戏，而系令到每个人睇完之后都有唔同嘅嘢带翻屋企。即系呢个系我哋好希望可以做到一样嘢。仲可以俾觀眾多啲思考啦，即係睇下我哋而家就，我覺得其實有時搞業餘劇團最可貴嘅地方咧，就係嚟自五湖四海嘅朋友可以。大家都是用緊自己的專長去喺裏面去貢獻，因為呢其實你好難去做一樣嘢，就係你有咩方法，你有咩事可以令到咁多人聚埋一齊，而嗰個理念係一致嘅。呢樣嘢係好難嘅，所以就係有好多人就覺得有而家當然有好多唔同嘅劇團啦，業餘又有，職業又有唔同嘅嘢。都会觉得有时嘅质素好参差，但其实我哋亦都喺呢一啲嘅唔同里面咧，反而我哋学到好多嘢。我去睇多啲嘅时候，反而我哋会学到好多嘢。即系无论嗰个作品，当然有唔同嘅喜好啦，系唔系你杯茶都好啦。咁但系里边咧，总有一啲嘢咧系你攞得到嘅。呢样嘢系我近年即系睇戏一个好大嘅一个得着嚟嘅。大家在创作的时候也可以交流很多东西啦。在这个创作里面，大家在排当中，因为涉及很多刚才讲很多的一些不同的理念，排的时候大家是不是真的在里面会探讨很多呢？
其实都是的，即是我们真的排了个零月到了，现在暂时那就我们成日搞都没得分即是因为永远排完戏，大家的脑里面真的有很多东西，即是对于那个角色啊，对于那些道德的问题的思考，那成日都排完戏几条友这样坐在那里就不停地在那里讲，不停地 drill 那些 problems， 那跟着就搞到没得走。但是其实是一件很兴奋的过程，因为即是正如你所说，我们其实个个都来自不同五湖四海的人，有时可能我即是因为初的时候头几个月都是我自己一个人在写写写写写写写，没人跟我谈，都挺孤独的一个过程来的。咁同埋有时即当你自己一个人写的时候呢，你会觉得即其实你 trap 咗自己个 belief， 你其实有啲嘢可能你 bias 咗，你有啲嘢塞咗嘅。咁好多时候你真係要需要同唔同嘅人同唔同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呢，就会咦通返喎，其实呢件事可以咁样睇。其实呢件事唔係得一个答案。咁所以点解其实我哋最后呢个 final product， 我哋个目的其实真係唔想话俾人知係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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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样㗎啦，有一个答案嘅。其实真係完全 open-ended 嘅呢个故事。因为我唔想 make a value judgment， 咁样啱或者係咁样。但是其实这个 open-ended 的一个故事呢，其实是 来源于因为我们这个创作团队其实真的有不同的 background， 大家想法，大家性格，大家对件事件不同的看法，是有时都颇南辕北辙的。但是我们这个团队好的一个地方，就是我们的想法这么南辕北辙，但我们不会拉交因为我们每一个人，我为什么这么喜欢在这个团队大家一起合作，是因为其实我们大家都很 receptive， 很愿意接受不同的意见，亦都即他们很爱我唔系，即系佢哋大家好愿意接受唔同嘅意见，唔会觉得我 challenge 你呢一个 viewpoint 咧，我会即系会觉得我被 attack 嘅，即系大家唔系有咩开心见成讲，咁所以出嚟嗰个结果系，我觉得系真系。好好嘅系啦，咁我做少少补充啦，呢个都即系同我哋即系今次嗰个导演啊施表上有啲关系，因为我哋始终都系一开始系因为上咗佢一个嘅即系深造班啦，即系一个演技嘅深造班，我哋系即系嗰个 background 系拣一啲经典嘅剧本。经典的名著来去做，所以我们即本身跟我导演已经有些默契。还有第二件事就是说，即是阿 Billy 即是施表信，即是他会用很多方式，即不是跟我们做很多用很多 mind 的话，我们分析，即是斋分析个剧本，我们研究啲演技应该去点做。其实我们头先你问的问题，喂，其实我们排戏嗰阵时候我们有咩经历呢，就是我们一开始呢阿施表信呢，他不会好像正即好大家觉得我排戏我咪读剧本咯，我咪去排嗰段咯，做返嗰个 character 应该做嘅嘢，而去帮我哋做好多 exercise 嘅。例如可能即跟啲人知道我哋做咩，因为我哋有时都会租一啲即政府活动室去排，啲人以为我哋喺度排緊舞啊。即因为我哋要做好多，即我哋自己一啲经历嘅一啲形体啊，我哋去可能一路去做一啲形体，一路去读一啲重复去读一啲对白啊，或者可能我哋利用一啲道具啦，即可能一啲甚至即 even 系废纸，即就地取材。阿 施表信好 creative 嘅，佢就地取材，突然之间揾咗好多啲纸咁样，有啲废纸俾我哋。我哋去经历一啲即可能一啲说话里面嘅交流，即点样去形式化？因为好多时候我哋始终都系即唔系个个系专业演员，我哋当然都有啲系一啲 freelance 嘅专业演员嘅。咁而系即佢会用一啲。好实质嘅一啲嘢，令到我哋系更加感受到，譬如一句说话，我 pull and push， 究竟个感觉系点咧？即系我身体上面个感觉呢样系点？因为我哋譬如 ultimately 我哋只系会用台词，因为其实呢套戏我谂个 nature 咧系都几 heavy 嘅，即系好多时系好多讲嘢。在里面，但是怎样可以令到好看呢？不会只是觉得人们好像揸本书在读呢。咁啊，施表上很多这样的方法，甚至乎就是说我们都会用 hot sitting 啦。不过这个都很 common 的啦，其实在即如果有上过话剧班的都会去试过，就是我们去代入一个角色，譬如我是 Rebecca Newton， 我是一个即是一个真人 show 的主持。咁啲演员啊，所有人呢就喺度问我问题啦。
咁變咗咧，我就係用翻嗰個角色嘅思維嚟到去要答翻啲問題。有啲問題係好尖鋭嘅，即係 even 可能問到啲私生活啊，你有冇男朋友咧？你私生活係點嘅咧？你平時中意做啲乜嘢咧？點解即係可能譬如 Roland Gage 一個殺人犯，你點解要殺人啊？你屋企係點？你阿媽阿爸係點？即係我哋會好多呢啲咁樣嘅 exercise， 令到我哋更加對個劇本更加入心，即係變咗我哋自己已經係嗰個角色。咁所以講緊去到呢家，我哋都去到一個 second phase。就是我哋真系要背 lines， 我哋要去抌低个剧本去排嘅时候，变咗就已经好得心应手啦。因为我哋成个过程系一个，即系无论系一个精神上面或者身体上面，我哋真系即系阿萧表信容让我哋有一个感受咯。咁所以呢一个对我哋嚟讲咧，都系好开心嘅，因为我好似咧唔使俾钱咧，然之后咧去上一堂咁样嘅，系啦咁样样咯。系即系大家喺群体当中咧，就有呢啲嘅满足感喺度。即系有啲人成日都话啦，不如粤剧社系嘛？你为咩啫？又唔系为钱，即系香港人太多人有冇钱嘅先，有冇着数嘅先。反而咧系多咗系大家系多咗佢嘅沟通啊，多咗呢一啲嘅群体生活。其实咧，如果啲嘢系即系为咩咧？就系为咗嗰份满足感啦，大家一齐嗰个嘅开心喺度啦。希望咧就系大家咧亦都喺感受到之余咧，亦都可以入剧场咧去欣赏呢一个作品嘅。几时有得睇啊？系。好 Bowling Gage 啲正经嘢，啲正经嘢就喺呢个时间讲啦。Bowling Gage 为你哋报一报呢个场次，2016年3月4日至6日有星期五六日，总共四场啦。星期五六晚咧就有8点钟嘅场次嘅，而五六号咧就有下午3点钟嘅场次嘅。咁我哋嗰套剧咧就会喺呢个赛马会嘅创意艺术中心哈剧场度上演啦。咁即系 JCCAC 啦，系。如果未去过嘅观众咧，可以睇翻就系、是，其实喺港铁石硖尾站咧 C 出口行大概5至8分钟就会到噶啦。咁、那个门票咧售价就系110元。如果你哋有兴趣嘅话，就可以去呢个城市电脑首映网度买飞啦，亦都可以系留意我哋 Facebook 嘅介绍。我哋 Facebook 嗰个网页网址系咪我哋个名系 The Brainstormers 2013，即系 THEBRAINSTORMERS 2013。我哋有连结，我哋有连结睇到嘅咁样吓。咁咧，希望咧嚟緊咧呢一個 show 咧，可以有多啲嘅觀眾去欣賞到啦，可以欣賞到之餘咧，又可以俾啲意見你，但係同你哋一齊 brainstorm 啫，唔得，唔係淨係你得你哋嘅，我哋可以一齊。係啊，你可以 join 我哋嘅，其實一齊去玩嘅，我哋好歡迎嘅。其實觀眾喺個過程都可以同我哋一齊 brainstorm， 一齊去睇下呢。點樣去將呢一個咁原始嘅、咁原始、咁科幻嘅情況，就同我哋而家呢個而家所身處嘅情況，有啲乜嘢特別嘅？其實咧，嚟睇嘅觀眾，佢絕對可以發表意見。我哋好民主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喺每一場演出，我哋其實共埋正式嘅演出，我哋共埋係有1、2、3，係咪4场啊？我哋共埋有4场。咁而每一場咧完咗之後咧，都有演後座談會嘅。咁所以就即係歡迎嚟睇嘅觀眾。佢嗰刻佢諗到啲咩嘢想話俾我哋聽，甚至乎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咧，我哋非常 more than happy， 我哋希望即係觀眾同我哋一齊參與，係一齊 brainstorm 啦。好嘅 ，OK， 咁啊，多谢晒咁多位，希望咧嚟紧演出一切顺利 ，good show 啦。OK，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 记住嚟睇 show 啊，剧场见。